我哋公司叫新美利建築工程嘅，咁啊我最主要咧做嗰啲裝修同埋打造呢啲嘢噶啦。用呢個電炮咧同風炮比起咧，佢就溫度咧就相差好多嘅，所以咧佢就唔會燙手嘅。佢力度咧同風炮差唔多，但係震度咧唔會震到嗰個手嘅。以前所謂我哋經常講咧白手柄嘅，佢呢個就唔會出現咁樣嘅問題噶啦。而且咧呢個噪音咧比風炮咧就降低咗好多嘅。最欣賞就係個大電炮，細電炮，真係一流，又輕身，好可以一試嘅喎。可以一試，冇錯。咁我就約定你下次試炮咯。好嘅，好嘅。最後嗰個循環水機你感覺點咧？啊幾好啊，環保啊，方便。方便係唔使周圍揾駁水喉。唔係，一嚟呢個另一個問題就第二啦，依家地盤啊，特別你做裝修嘢咧，即係改建嗰啲嘢咧，好多長期就唔俾落水，有水落地下嘅。OK。哦，咁就方便吸走晒佢啦。吸走啦，可以循環用。OK，咁啊最好啦，係嘛？OK，呢樣嘢啱晒啦，其他方面都得嘅喎。我就係。